好處咧就係、如果喺呢度去廣州南站，你估下需要幾耐？啲人咧就喺度好似唔知睇買電影院飛揀位咁樣嚟揀嘢食㗎啦。呢邊我咧係鵝髀啊，鵝髀中間嗰嚿啊，哇！呢嚿咁啊，師傅應該剔咗啲肥肉出嚟嘅，我估嘅。你睇得唔得啊？仲靚啊！實滴滴嘅喎啲膏，哇！幾錢話20幾蚊隻啫喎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番禺啊，番禺祈福新村裏邊嘅祈福繽紛會。咁我應該係第3次嚟到呢度嘅。首先眾所周知咧，其實我哋唔係住戶，我係入唔得到祈福新村。咁但係當然啦，番禺祈福繽紛會係能夠入得到嚟嘅。我對上2次嚟嘅時候咧，都係疫情期間，比而家還要冷清嘅。至於我而家企緊呢度咧，其實係繽紛會嘅2期，所以咧睇上去人就不是太多嘅。但係即便如此咧，都會有好多呢啲珠寶店啦，又或者前邊嘅披薩鋪準備開張啦。再嚟仲有呢度咧，竟然係新開咗一個水上世界嘅。咁當然今日咁凍，就肯定唔會有人入去遊玩啦。又或者 KFC 啦，隔離仲有一個裝修嘅公司啦。咁喺呢邊行過去咧，就係好多食街啊，同埋仲有賣金嘅添。咁喺呢度咧，下邊係有商場通可以去地鐵站嘅。不過咧，就咁靚嘅日頭，我哋梗係行下戶外㗎啦。嗱，睇下啲小朋友喺度跑嚟跑去玩下啦。下邊個泳池又幾靚喎，水上世界咁啊！咁凍梗係冇人咧，小朋友落去凍親點辦啊？靚㗎，要錢嘅，我知道係。咁但係會唔會住戶另外有券咧？咁就不得而知啦。又有呢個薄餅店喎，呢個薄餅店幾好㗎嚇。珠江新城都有佢哋嘅分店，諗唔到咧開到嚟呢度。呢度先頭亦都講過啦，呢度係繽紛會2期，相對咧就冇1期咁熱鬧嘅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喺度見到好多外國人㗎喎，係因為附近咧係有一個叫加拿大人子女學校，即係加拿大嘅外國語學校咁啦，大概應該就係金鋪多啊嚇。嗱，呢度嘢食線頭有六福，呢度周大福，再行前少少就中國黃金。咁我哋會喺呢度過去嘅。嗱，嗰度先至係最熱鬧嘅。呢度又有間新嘅，呢度食乜嘢啊？都睇唔出係飲咖啡同埋賣衫，同埋裏邊係有外國人嘅，反而冇華人添。好多外國人喎嗱，又有幾個啦。咁至於呢邊咧就賣體育用品嘅李寧。過咗呢條馬路咧，就過翻去對面就係應該係繽紛會1期吧，好似係。又有雪糕店啦，又有洗衫鋪啦，又有美甲啦，同埋呢個動物醫院仲係24小時急診嘅喎。咁我有一個舊同事係喺呢度住嘅嚇。呢邊多人住，其實就係呢邊1期先至最旺噶嘛，嗰邊係新起㗎，同埋我哋特登將架車停喺嗰邊方便停，因為呢邊難停好多嘅。呢邊就有更多商場啦，又有奶茶鋪啦。同我對上一次嚟啊，真係天差地別啊！當時仲係疫情，我好記得有一次嚟到呢度，發現附近有黃碼，跟住哇好恐怖啊，即走嗰種嘅。而家全部都係人，咁係今日一個星期日嘅晏晝，梗係多人嚟吃喝玩樂㗎啦。咁我哋喺呢度入去啦嚇，奶茶鋪啦、手機店啦，咁仲有寬帶布莊㗎喎。咁即係話喺度住咧，唔擔心冇得上網啦，冇得買手提電話啦。前邊又見到 Pizza Hut 啦，又有奶茶鋪。我記得呢度咧仲係有個華輝拉腸啦，嗰度係地產中介。我哋睇地產中介，係呢度係好多香港人住嘅。我有一個堂哥都喺度買咗，不過佢係香港人嚟嘅。咁我83、84年度啦，但係我93、94年度啦，曾經嚟過一次，見到個陽台咧。非常之大，咁同埋我哋當時住嘅環境都不是太好啊，呢度仲好過我哋喺廣州住嗰個地方。睇過200零萬啫嘛，但係佢冇寫尺價。有66平方168萬。係80萬啊！下邊呢個叫康怡居，3萬零蚊。
呢個平啲，嗱呢個係130平方米啊，130萬啊，55平方米。貼都係貼3萬。呢個係2萬，哦呢個別墅添啊，樓層多層唔係。咁仲有嗱嗰個啊湖景啊168萬啊，66平方米嘅。佢呢度嘅優勢咧係咁嘅，首先咧有呢個繽紛匯啦，咁佢已經係好老牌嘅一個商場嚟㗎啦，一個樓盤嚟㗎啦，好成熟嘅。咁又有醫院啦，隔離嗰個醫院咧就係廣州其中一間比較好嘅私立醫院嚟嘅，同埋呢度咧，哇你睇幾密係嘛？密唔密啊？又高啊！又密又高啊，係啊！如果我哋住慣喺荔灣啊、越秀咧，就真係不是太慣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吸引到香港嘅親戚嚟呢度住就係咁啦嚇。不過當時未起到咁樣樣嘅。佢係嗰啲 house 嚟嘅，我親戚買嗰度係，哇幾勁！你睇下，哎呦，呢啲平啲唔出奇啊！唔知啊，我哋唔知呢啲咩盤。咁同埋佢管理都幾規範㗎，佢要拍卡先入得到嘅。但係就算咁多人都好咧，大家睇下地面啊，衞生真係好乾淨㗎喎，係嘛？咁可能繽紛匯呢度企理啲啊，管理都管理得幾好嘅。老婆就講緊，好似去咗人哋嘅小區咁嚟有賣衫㗎啦，樓上啊住人㗎啦。呢度落去仲有商業街，但係其實下邊商業街，即係我去疫情嗰陣就我就行過一次，就不是太熱鬧嘅。呢邊啊賣衫多㗎喎。佢嗰啲設計都似香港。似唔似啊？係啊，特登㗎嘛。即係樓區好窄。冇錯啦，好窄樓區，每一棟樓又好高。咁同埋咧，如果去到夏天咧，呢啲不過都唔會嘅，佢嗰啲鋪頭有冷氣滲出嚟啊嘛，係嘛？就有沙沙仲喺度開緊喎。我疫情嗰陣上一次嚟仲係疫情，仲已經開緊，而家都仲開緊。咁啊鋪頭多咗嘅，呢度又有名創優品啦，嚇。呢度仲有利口福添喎嚇。咁同埋咧喺寵物嗰邊我比較中意。咁梗係啦，梗係千燈湖。梗係千燈湖啦。但係呢度咧，點解咁多香港人購買咧？係有原因嘅。好處咧就係、如果喺呢度去廣州南站，你估下需要幾耐？係15分鐘啊！15分鐘啱唔啱啊？等我睇下先啊！行係行10分鐘，車程係5分鐘一個站，廣州南站。我先留晏晝車嘅時候咧，仲係查咗一個半個鐘頭出嚟，咁半個鐘頭都快嘅。諗唔到咧，我當時車載咗係15分鐘到廣州南站啊！呢度咁，所以咁多人喺呢度住啊，就係咁啊！哇！點解呢度住到咁滿嘅喎嚇？入住率係好高啊，同埋就算入住率唔高都好，睇唔清都好。呢度你睇呢個商場幾多人，幾熱鬧啊！又有賣文具，都專門開間賣文具喺度啊！又有賣呢啲唔知名嘅服裝啦嚇。同埋下邊又有個遊樂場啦，對面仲有嘢食嘅，我記得有幾間湖南菜啊嗰啲咯。呢個勁喎，呢個咩1.39萬平方米，呢個叫臨湖獨棟喎，3面環湖喎。講嘅唔喺呢度㗎，呢個盤，呢個喺花都㗎，呢個花都㗎。咁喺呢度住嘅好處咧，就唔係講花都啊嚇，呢度住15分鐘到南站。如果你啱好買到張飛，就得啱時間啦嚇。佢最大嘅優勢就係近地鐵同埋近廣州南站。咁啊，廣州南站你想去邊度都得㗎啦。咁啊，最快嘅翻香港啦嚇，翻香港幾多啊？50分鐘到啦嚇。西九龍咁，如果你喺西九龍再轉屯馬線去到荃灣咧，大概總用時係2個鐘頭到，你就可以去到荃灣㗎啦。但係咧，佢亦都係貴，亦都係。但係又其實幾貴嘅，對於番禺嘅樓盤。咁但係咁企理咯嚇。嗱，大仙咁我哋慢慢進入呢啲有餐廳嘅地方啊，老婆餅啦名畫啊仲要，不過嗰個華字係咩？唔係好知啊。鴨脖啦，又或者賣栗子㗎啦。同埋我其實好中意呢個西北菜㗎啦。呢度仲有咩啊？呢個新開嘅喎，龍井湖杭幫菜咁鬼難讀嘅。未夠鐘食飯咧，啲食客就坐住喺度等，同埋啲小朋友喺度玩。咁再嚟又有真功夫。呢啲情景咧，如果去到番禺其他地方，其實都冇咁熱鬧嘅。天河咯，啱先我哋經過天河嚟就塞車啊。佢仲有鳳小館呢個
順德菜係幾好嘅，9毛9，甚至乎啊嗱，仲有呢度有辣田雞菜啦，呢個係咩？呢個係影相嘅，呢個係。仲有外賣自取，有隻螺絲粉，哇！你幾開心喺度有一部咁樣嘅滑板車咁，就可以去到好多地方買嘢食啦。即係本來呢啲係圍住業主嘅。哦，係，即係佢圍住業主咧，就要拍卡先上得到，就租咗，你淨係靠業主，咁就可能冇咁多咯嚇。咁啊，田雞菜就未開門嘅，有茶樓啦嗱，呢度係啊，我記得上次嚟經過都見到有嘅，不過今日就啲燈開得更靚啲啦。上次因為我嚟得時候唔啱啊嘛，而家飲茶嘅呢度，茶點啊粥啊中餐，睇下價錢，睇過唔係喎，點解食呢啲叫咩？呢啲和牛肉，哦有煲仔飯嘅，有煎蠔烙嘅。但係睇唔到價錢，好似可惜。咁睇嚟價錢平唔係佢哋最大優勢喎。蒸排骨又有啦，魚頭煲都有啦。梗係啦，佢最中意就係咁樣嘅形式啦，係咪？如果你話見到龍津路嗰啲咧，唔係咁容易接受到㗎。講真㗎，唔係咁容易接受到㗎。係啊，又殘舊舊。咁啊係最中意有呢啲有啲新派少少嘅鋪頭啦，有個靚仔門口。打招呼啊，染晒頭髮咁樣啦。同埋呢個湖南菜我食過啦嚇，我唯一食過嘅湖南菜，呢個幾好嘅，影相都好靚嘅。呢邊開揚啲，係喎，呢邊呢啲屋開揚啲，上邊啊，不過都冇咁高啦，叫做嗱呢一棟住滿㗎，又或者係椰子雞啦、海南，呢個係咩？而家嗰啲後期嗰啲住唔滿嗰啲。啱先嗰兩棟好貴啊！甚至乎啫煲又有啦，如果中意啫煲可以翻嚟呢度試下。哦，即係如果你話，佢呢度似一個大型屋苑啊。譬如好似呢一個咁啊嚇，祈福新村湖景居，啱先係睇過25000蚊1平方米，應該係平咗。呢啲係98年落成嘅。舊嗰啲咯。係，咁佢有好多選擇㗎喎。同埋3房湖景啊，190萬，2萬蚊啫喎。嗱，好似呢個咁喎，係嘛？2萬蚊啫喎，咁樣嘅戶型喎，搞到好似準備去買咁啊！其實梗唔係咧，參考下啫。咁啊夠通透嘅。呢種戶型太舊。呢啲戶型太舊，98年咁啊係舊啲，急售添仲要。至於呢一個咧，就係先頭我哋睇到㗎啦，繽紛匯應該係我哋而家企緊呢個樓上。35000蚊1平方米，咁啊有二手啊，全部都係二手㗎啦嚇，144套房源。咁但係咧，佢個問題咧就唔好講問題啊，面積不是太大，優勢就近地鐵，行路過去就地鐵。佢最大嘅178萬。最大嘅優勢又都係面積近地鐵。面積一大嘅揾鬼買。係啊，好難賣得出嘅。咁因為你總價淨係使170啫嘛，同先頭嗰啲係單價低嘅，280咁樣點玩啊，大佬？我係嗰個170啫，其他都唔係170嘅，其他都300。呢度又有一個170。你細嘅會係聚到人氣啊嘛。係細嘅。你即係可以買得起嘅人多咗。唔係住3代人入去㗎嘛。唔係成棟都係得你一戶買得起嘅咁你。50零平方米，嗱呢啲170萬啫嘛，係嘛？好，咁啊睇完樓價，我哋又睇下有咩食啦。又有客家菜喎嚇。咁啊呢度就翻出嚟，通常咧呢度樓下停車都唔係好貴，我記得當時，我唔係講依家。咁同埋前邊好似仲有遇見小麵我見到，我哋行埋嗰邊㗎。再嚟就係嗰啲網紅店咯喎，網紅餐廳啊！呢度咧第一太二酸菜魚跟住呢邊咧就係遇見小麵。咁啊後邊咧仲有一個大龍鹽，都係食嗰啲辣菜㗎啦，魚仔菜啊，都冇咁講，人哋有好食嘅啊！再嚟前面仲有72街食快餐啦嚇，似乎呢個唔算話好出名、勁出名，但係其實都幾好食嘅。呢個3個辣椒，咁佢仲有臭豆腐嘅。呢度又有韓國菜，咁啊配套都幾齊全嘅嚇。
大家都食得好開心，又可以坐喺啲半戶外咁去食啦。如果我冇記錯咧，嗱前邊呢個位置就係華輝拉腸啦，唔係銀記係，我成日記住華輝拉腸咧，就喺呢個位置，啱啱遮住咗呢度。咁呢度多嘢食嘅，又有呢個係叫做咩啊？秦雲老太婆擔擔麵，咁即係食咩嘅咧？食麵啦嚇，同埋及第粉，同埋仲有呢三兄弟啊攬住條魚。呢度仲有個越南菜喎，真係開咗好多新嘅餐廳。上次嚟真係冇咁多，咁又係嗰句咧，疫情啊嘛嗰陣，嗱銀記腸粉，係啊有銀記啊，銀記堅持到依家仲做緊啊，喺呢度嘅分店。咁其實坐喺度食嘢都幾舒服嘅，樓上就係你嘅屋企啦。原來呢度啊有吹冷氣出嚟㗎。如果到夏天好熱嗰陣，呢個幾好㗎嚇，喺度食個銀記腸粉，睇下咩價錢咧？究竟同市區嗰啲有冇咩唔同咧？3星湯19蚊左下角，牛雜20合理，就係呢個豬腸粉19蚊就誇張咗啲啦吧。雙皮奶16、13都還算可以啦。仲有蒸排骨飯㗎喎，就呢個係臘腸飯啊，窩蛋牛肉飯都有㗎喎。30零蚊啦，又有油菜又有糖水嘅，可以啦。但係見唔到有腸粉嘅嚇。下午茶套餐呢個唔係華輝拉腸嚟嘅，呢個係波士食堂啊，19蚊有個咖喱魚蛋加飲品。不過咧就咁嘅，繽紛匯呢邊咧，可能佢係新啲啦嚇，就唔似話我啱先猛咁講話我唐大佬啊香港人啊，以前買嗰啲咧喺裏邊我哋入唔到去嗰度啊。咁咧呢度我聽見咧大多數咧都係講普通話嘅，咁應該入翻去裏邊啊多啲講粵語吧嚇。尤其咧而家開通咗地鐵之後咧，點講好多揾到錢嘅外省人啊，佢哋近南站啊嘛，咪喺度置業咯，都好正常嘅。咁我哋咧準備去翻攞車啦，發現咧呢度又有體育用品店啦。咁有好多觀眾咧，如果近期睇我哋嘅影片咧，發現你點解佢哋成日喺埋一齊？其實係咁嘅，其實佢哋係同一個代理商嚟嘅。我都唔拋開埋名啦，又唔係宣傳，佢叫盛世長運嘅一個代理商。佢哋啲 sales 咧，有時會去嚟下呢間，有時會去下嗰間，好搞笑啊！咁當然啦，都仲會有其他代理商嘅。唔知啊。喺呢個時候咧，老婆亦都向我提咗一個問題，我係答唔到嘅。究竟佢哋呢度嘅市民去邊度買餸咧？咁我哋啱先都有諗過，不如揾個市場睇下。咁其實我係揾唔到嘅嚇。咁應該係會有啲超市喺樓下邊嘅，但係裏邊咧下邊啊，我講啊嗰個叫做咩啊？星空運河商業街啊，哇五花八門，四通八達。好容易迷路嘅，我哋又唔落去啦。都方便嘅，而家過去清河市場都得嘅。不過我哋又唔過去啦。清河市場使方冇嘢買。至於我哋而家咧就準備離去啦，輕輕行過睇過就知道啦。我哋會去食嘢嘅。咁梗係啦。上一集嘅時候，我哋就去過千燈湖。千燈湖嗰度咧，同呢度比咧就有個問題，就係嗰度去南站係遠啲。我 check 過啦。南站係計配套啊？唔係，我淨係講交通，我先講交通。交通咧，嗰度去南站咧就需要係坐地鐵，要兜得遠啲，差唔多1小時咯。呢度近啲。咁但係千燈湖嗰度咧就更闊落，同埋價錢更平。至於正前方咧入去就係祈福新村裏邊啦。就係因為我哋唔係住戶，就不能進去的。相信裏邊都應該幾熱鬧吧嚇？唔知啊，我未入過。我入過去一次咁多。我哋準備去攞車，經過呢度都係祈福新村嘅樓盤嚟嘅，唔同區域咧。呢個叫名望天下，有4棟嘅，呢啲樓即係如果2棟嘅啫。老婆而家又數緊有幾多層喎？起碼超50層啦。超50層，我已經數到一半都已經都咩嘢？都已經30幾啦，係嘛？有啊，超哇！ 50啊已經。至於呢邊咧，就係先頭我哋去過嘅祈福繽紛匯2期上邊嗰度嗰啲樓盤咯。呢度就係先頭我哋講話200萬樓下有找嗰啲，咁當然係舊啲嘅，咁再舊啲裏邊就係別墅區啊各種噶啦。
而家嘅時間啱啱過咗5點半，咁今日咧我哋又嚟呢個18浦咩南浦大排檔，我唔係好記得個名啦嚇，嚟呢度食嘢嘅，咁咧又係叫重溫當年疫情的時候嚟食過的餐廳嘅一集嚟㗎啦。咁當時我哋係朝頭早嚟嘅，咁啊幾熱都要嚟食，因為冇嘢食冇地方去啊。咁啊時至今日咧，今日涼涼地又可以過嚟呢度試下。咁啊我啊醒啦，已經啊派個老婆入嚟攞位啦。我哋驚住冇位啊，但係都諗唔到都齊喎。你哋話咁快揾到位啦。咁我哋咧係揀咗好似類似面前啲大台嘅，但係即便咧我哋得2個人都可以揀，因為嗰張已經係最細嘅台嚟。好多人咧都同我哋一樣啊。嚟到呢度2個人咁啊食下海鮮啦。呢度啲哇幾大隻螺絲蝦同埋帶子，我一路都係想食嘅。咁啊呢度咧就係大排檔形式㗎啦，牛尖啊炒牛肉又有啦，望住個魚塘咁樣嚟食大排檔，呢啲就正正式式真係大排檔啦。又或者據說呢度啲燒排骨，好似上次有冇食過我都唔記得啦。不過位置係超多嘅，仲有咁多位剩喎。環境又好，即使咧我哋好熱嘅時候嚟到啊，都唔會話覺得好難頂咁啦。當然唔好坐喺嗰啲有太陽曬到嗰啲地方咯。咁至於面前咧就係落單嘅地方啦，同我哋上一集去到南海嗰度咧落單嘅形式係一樣嘅，同埋呢度咧就更爆棚，更多人、更刺激嘅。咁啊，你要去嗰度睇見咧邊樣嘢食平，咁就落單落邊樣嘅。除此之外咧，仲可以坐喺呢啲樹底啦。不過呢啲咧就大台嚟嘅。至於上邊咧就全部寫滿嗰啲菜式嘅價格啦。西蘭花炒魷魚28蚊一例啫噃。咁啊嗱，下邊呢度咧就大閘蟹啦，我哋可能會食一隻嘅。咁啊，海鮮時價咧就要嚟呢度睇，呢度睇下先，慢慢喺度睇嗰啲菜式，咁然之後就落單嘅。但係今日睇我呢度睇唔到大閘蟹價錢，不過大閘蟹70蚊一斤，3隻起，呢個大隻喎。咁好多人咧就喺度好似唔知睇買電影院飛揀位咁樣嚟揀嘢食㗎啦。如果係要蔬菜咧，我哋可能揀個桑芽葉話唔定㗎嚇。再嚟呢度仲有竹蔗馬蹄水添，18蚊一揸。至於主食呢度都仲有好多嘅，我記得黃金大餅定係嗰個焗梳芙梨係好大個嘅，不過只可惜梳芙梨咧就不能打包。咁與此同時仲有呢個黃鱔煲仔飯細煲23蚊一煲咋，同埋仲有飛餅我哋都想食嘅。呢度係好多嘢食嘅，好多食客咧對呢度係趨之若鶩。翻到嚟番禺就好似我哋到南海咁咧，咁但係咧番禺咧就冇南海咁闊落嘅。同埋我好想食帶子，但係唔知幾錢。帶子唔好食，好腍嘅，鮮杯咧。係嘛？咁啊算啦。仲有咩啊？仲有嗰個78蚊一斤。呢隻78蚊啫喎。大閘蟹定係嗰隻？大閘蟹呢隻多唔多高咧？大閘蟹冇高啊！靚女話依家唔多高啊，幾老實佢話。佢直接話冇高喎。除咗大閘蟹，我哋應該會叫多份燒鵝。邊度有燒鵝啊？手撕雞，但係琴日先食過手撕雞啫喎。嗱，燒鵝上邊有40蚊一例，又或者80蚊半隻咁嘅。叫一例啦，係啦。叫一例。蔬菜要唔要啊？哇！真係難揀啊嚇！汁叉燒30啊，係咯。桑葉芽咁啦。桑葉芽。甚至乎魚泡都有食，上次好似我哋食過魚泡係嘛？魚夾20蚊一隻咋？哦，係啊，牛肉炒牛尖28咋？咁一係牛尖唔要桑芽葉啦嗱，好唔好啊？牛肉炒牛尖或者牛肉炒牛尖我中意食。牛肉炒牛尖，就3隻大閘蟹，燒鵝一例，主食要飯啦嚇，主食要白飯啦。呢度啲燒鵝嗱寫明荔枝木炭燒鵝㗎。至於落單咧，係必須要揾呢2位靚女嘅嚇，第二個落都冇用，亦都唔會同你落嘅。落咗單先有飯食。原來呢個竹蔗馬蹄水咧10蚊㗎喎，可惜啦今日哇熱㗎。好嚟到呢度咧，嗱仲有呢啲食啦嚇，就係冇喐下嗰啲蠶蟲咯。啱先仲有好多魚嘅。哦，仲有好多魚喎，黃腳臘。嗰個咩魚骨啊？咩雞腳？
整個黃鱔飯啦，中煲啊！勁喎！嗱，我哋咧就喺呢度揀咗我哋嘅大閘蟹啦。咁啊叫做過稱嘅，但係咧就一定要3隻起稱啊。咁啊78蚊一斤啊，差唔多大概斤到啦，估計。3隻一斤到啦。嗯。隻蟹點賣啊？有公也有乸，但係就夠3萬78。先頭咧，我哋咪喺嗰度睇過話嗰啲花蟹係嘛？冇高，所以都係大閘蟹啦。大閘蟹有個機會大好多，倒埋啲水出嚟喎。而家去稱完，咁佢會話俾你聽啊10斤喎，咁你10斤要唔要啊？咁10斤梗係唔要啦，梗唔計咧，傻嘅，就喺嗰度稱緊啦。嗱，真係熱鬧啊！咁樣點送？真係熱鬧過琴晚我哋去嗰個南海嗰個大排檔嘅。咁啊價錢咧，其實就係嗰邊會抵食啲，但係份量嚟講，呢度都唔嘢少嘅啊。因為番禺咧同南海其實係差唔多嘅，佢哋啲嘢食咧唔會話做到好似順德人咁精緻，但係咧就份量絕對唔會令你失望，同埋價錢唔會太貴。我哋係落好單啦，而家係1750。餐廳呢度咧已經呢個區域啊，唔係全部啊，已經係坐到滿㗎咯喎。咁啊都梗係有吉台嘅嚇，呢個係大台嘅區域。咁啊呢邊咧呢啲2人啊4人台咧都仲有啲吉台，但已經不多啦。咁啊所以嚟呢度食嘢咧都要早啊，如果再遲啊要坐面前呢啲乒乓球台咁嘅啦。嗱好啦，我哋落好單啦，咁啊同大家講下地理位置啦。咁啊嗱，你大家見到呢度有南浦2個大字咧，我哋呢度叫南浦島。咁啊南浦島上邊呢度咧，大家都見到落溪大橋呢個字，嗰度就係落溪。咁啊落溪再往南就梗係已經係海珠區，入不用講啦。咁啊如果咧喺南浦島呢度落嚟話，就係廣州南站啊。咁啊廣州南站再過少少，呢度大概有粒星星啊，唔係，大概呢個位置都咁上下啦嚇，就係啱先我哋嘅繽紛匯啦。咁另外呢度咧係有地鐵站嘅，不過咧就時長比較長啦，因為佢喺島嘅另外一邊，呢度叫南浦地鐵站，揸車都要13分鐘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有一部分係會塞車咯，嗬。咁如果唔塞車，我估大概10分鐘到啦。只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嘅燒鵝就嚟咗啦。咁啊呢度係一例嚟嘅，40蚊一例。40蚊喎，一例喎，即係1/4啦嚇。咁啊仲有碟汁嘅，呢個最快送上嚟嘅啦。佢話荔枝柴燒喎，睇下係咪？睇先嗱，我夾嚿最唔肥嘅呢嚿啦。咁佢下邊嗰啲肥膏唔多喎，但係有，但不多。呢度嘅燒鵝我哋係第一次食嘅，咁啊嚟番禺食燒鵝就食得多啦。去大夫山啊嗰啲啊幾間好靚嘅。究竟呢度嘅燒鵝又點咧？暫時從賣相嚟睇咧就好好啦，仲滴緊汁啊！哇！我哋第幾次嚟啊？第3次定第4次啊？已經唔記得啦。番禺嘅燒鵝咧，我哋食過幾次都好少踩雷，同埋最緊要夠新鮮。佢唔同話我哋喺市區嗰啲咧，一唔係偷偷地用嗰啲咩環保爐啊，呢啲唔係人哋。直接荔枝柴燒係嘛？夠新鮮嘅燒鵝好食，好好食呢個燒鵝。佢又唔係嗰啲好感官爆汁嗰啲，總之味道就好係啊。嗱，你睇，又唔使話搞到啲味好鹹啊，各種嘅就係最緊要食材新鮮啊！呢嚿最肥啊，也就係咁嘅呢嚿。哇！係呢件好食啊！呢件我啊係鵝髀啊，鵝髀中間嗰嚿啊，哇！呢嚿。咁啊，師傅應該剔咗啲肥肉出嚟嘅，我估嘅。與此同時咧，白飯都到咗，呢啲白飯2蚊碗啫喎，仲有一兜15蚊。如果人嚟得多咧，即係擺一兜不鏽鋼盤擺到你自己畢嗰種啊，有排食。咁至於我咧，繼續食燒鵝。呢個先頭老婆喺度講緊，唔係嗰啲酒樓食飯咧擺酒嗰啲好脆皮、好薄皮嗰種，佢就係呢種咧厚皮嘅古早味。就咁多，但係呢啲就通常會肥啲，咁但係師傅咧就用佢精湛嘅刀工將嗰啲肥膏剔咗出嚟，呢嚿最好食啦！哇，我好期待。
嗰種油脂咧回甘嘅味道咧，真係令你欲罷不能，再食個女冇噶咯喎，食多一嚿算啦。佢唔食啊？哦，佢唔食燒鵝咁蠢啊！佢煮年糕啊喺度。哦，我哋琴晚咧去吉之島啊，我買咗年糕俾佢嘅，佢啱啱喺屋企去游完水啊，跟住翻去食年糕啊，咁啊好啊，燒鵝我食。試咗兩嚿大肉啊，試下有骨呢啲咧，呢嚿咧，譬如都唔係好肥嘅喎，中意攆骨呢嚿，同埋裏邊唔係好多五香粉，我超中意。咬落去之後咧，係有汁水滴出嚟嘅，漏出嚟唔係滴出嚟。喺個口腔裏邊咧係有汁水嘅，超正，試下先。有汁啊！通常我哋判斷係燒鵝好唔好食就係唔好太肥啦，但係又有汁喎。唔係咁易嘅。嚟到而家咧已經過咗6點啦，餐廳越嚟越多人。如果再晏啲咧，位都冇嘅。你睇呢邊又坐滿啦，後邊嗰啲咧，大家見到有吉台，原來係咁嘅。如果個台面咧冇咗嗰張單啊，落單嗰份嘢咧，其實就係有客人嘅啦。至於呢邊咧已經開始要坐人啦嚇，再坐就坐到去廁所門口嘅啦。好食唔鹹，我對燒鵝咧有另外一個要求，我好怕嗰啲咧好鹹嗰種嘅。呢個咧就算攆埋骨都唔鹹。所以食燒鵝咧，我又唔中意攆骨嘅。點解咧？一來我攆骨唔叻，第二個咧我係好怕佢有嗰啲五香粉裏邊。我哋上次去過大夫山後邊叫咩名啊？咩燒鵝就定咩？我唔記得咗名啊，又係好好食。呢邊啲燒鵝都係十分好。一過咗落溪橋就揾唔到嘅，就算揾到咧都唔係咁嘅價錢。喺呢個時候咧，牛尖炒牛肉嚟到啦。天氣一凍就要食呢味菜。牛柳嚟嘅喎，好似啊，我唔知係咪啊，我都唔係嘅。好貴啊！如果喺有啲地方食都牛尖喎，我第一次喺花都食，已經愛上咗啦，酸酸辣辣咁嘅。呢啲天氣凍最好啊，又有辣椒，又有呢啲野山椒，夠晒辣，又有芹菜。老婆喺度講緊非常辣，我咧就非常肚餓，試下牛尖先。啊！咩啊？夠酸夠辣啊！酸酸辣辣好啊！哇，真係好辣喎，越食越辣嗰種喎。哇！呢個擺翻埋先，越食越辣喎個牛尖，因為佢裏邊咧通窿嘅，索咗汁落去，嗰啲辣汁咧。然之後喺呢個時候咧，大閘蟹亦都送咗嚟啦。3隻。仲有封信寫住啊咩啊？3隻。呢個係蟹公，呢個蟹乸係嘛？仲有嗰個甩晒腳。咁至於我咧就繼續食牛尖牛肉啦，試下嚿牛肉先啦。老婆講嗰個蟹佢哋蒸過咗火係咪？都似係甩晒腳嘅。好嫩嘅牛肉係牛柳嚟嘅，可以啊，好食啊！一食呢味餸咧，又想食飯嘅，我仲可以叫多碗飯。時間又過咗差唔多10分鐘啊，人就越嚟越多，天色亦都越嚟越暗。不過還好，又要加多。今日咧唔算話熱到好離譜啊，唔算凍到好離譜，好大風。我哋原先嚟呢度嘅時候係好擔心嘅，會唔會好凍咧？會唔會又落雨咧？咁我哋喺祈福繽紛會嗰度咧係擔心，因為落雨啊，所以先去嗰度嘅啫。咁因為半戶外半室內部分啊嘛。咁啊呢度又 OK 嘅，原來冇落雨嘅。我呢個28蚊，係啊。28蚊，如果你平時先頭我哋想要個桑葉嘅，58啊。要啊！啲芹菜處理得又好，有啲做得馬虎嗰啲咧，咬落去咧硬牙黐牙嘅。呢個芹菜咧，我又好中意啊。可以等落口慢慢咬嗰啲芹菜香味，同埋最好食雞牛尖咯。跟住試下呢個辣椒，哇！應該唔好辣嘅。我想食隻有膏嘅。先摸下啲腳。哇！先頭嗰個椒好辣啊，好辣啊！不過咧有件事情係咁啊，佢呢啲唔係辣油嗰種辣啊，偶爾食少少問題不大啊，而且裏邊維生素 C 多啊嘛，係咪啊？牛尖好食。喺呢個時候我哋再加多一碗飯，咁啊我哋唔係一人一碗飯兩個人食喎，一人一碗，我已經食咗，仲有好大碗喎。
呢個牛尖牛肉好食，呢個牛尖牛肉好食嘅牛肉好食。可能咧，因為牛尖發酵過啊，有陣時有啲辣味嘅，撈埋一齊真係好。我已經食緊第2碗飯，我盡快食完啲飯就食蟹。老婆啱試過啦，好靚，佢話係今年食過最靚㗎，好期待。咁啊，點解我唔食蟹魚咧？因為蟹剝開咗咧，究竟係等啲飯放涼啊，定係隻蟹咧？咁啊，兩樣都唔想浪費啊嘛。食埋飯嚟，我啊食大閘蟹啦噃，呢只啦，剩低2隻都係乸嚟嘅。咁啊，今次就唔使話點樣又話開估又話成啦吧，應該都好多膏啦吧，睇下係咪同一批貨嚟啊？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哇！你有啲膏硬刮刮嘅喎，實嗰種嚟喎。呢度再睇下，係咪20幾蚊隻咋？哇！好似仲好過老婆啱先嗰個喎。哇！我哋留翻啲靚嘅。你睇，得唔得？仲靚。仲靚啊！實滴滴嘅喎啲膏。哇！幾錢話20幾蚊隻啫喎。不過咧，食下啲嘢咧，都係嗰句啦。老婆教啦，講季節嘅，季節好嘅時候咧，可能再平啲都好靚，但係季節唔好嘅時候咧，幾貴都冇用，亦都唔會有得賣。呢啲咧就平均不到30啦，應該係呢嚿膏。哇！五彩斑斕咁啊，擺喺呢碟度。咁啊，佢蟹乸嗰啲膏咧就唔似蟹公嗰啲膏咧咁流質嘅，就可以成嚿夾起硬啲嘅。係咩豉油啊？呢個係豉油。辣椒豉油。唔使點嘅。唔使點喎。蝦。我呢個豉油教得衰好啊，但係唔係用嚟點大閘蟹喎。係點大閘蟹。係點大閘蟹。係點蝦嗰啲豉油咯。係啊，蝦。至於我而家咧就咬緊嗰嚿膏啊，好甘甜。係啊，蟹乸嗰啲膏咧，我覺得係相對有咬口啲甘甜啲嘅。超正啊！今次真係終於食到一隻靚蟹啊！其實真唔貴，我哋去市場買最平10蚊啊，但係大多數都係10零蚊先至好少少嘅。至於呢個咧，其實都係俾多10蚊咯，係咪？你話俾多300蚊，咁梗係唔食佢啦。幾靚啲膏，哇！係咪？所以呢個大排檔抵食就係咁解。應該咁講，翻到嚟番禺啲嘢抵食，就冇話好多花巧嘢啊，佢冇嘅。莫講話今年啊，我好耐都未食過咁靚嘅大閘蟹，好耐食過好甘甜。嗱，呢只係蟹乸啦，啱先幫我哋揀個靚佢咧，已經好厚道。佢話係咩？但係佢話蟹公蟹乸唔可以話全部都係一樣啊嘛。因為我哋咧有2隻蟹乸，1隻蟹公。呢只咧就留翻俾個女，咁啊相信應該都唔會差啦。其實呢只咧應該係最好啊。老婆啱先拎起嘅時候咧，哇啲膏已經流油出嚟，唯獨美中不足就係甩腳咯。咁但係都冇乜所謂啊。蒸得耐咗啲，係70幾蚊3隻，正啊！等我快啲食埋啲膏先，先頭老婆識食啊，佢仲係蟹公先得㗎，蟹乸冇咁好啊。攞啲蟹膏嚟撈飯，呢個部位最美味啊！不單如此喎，仲有連呢度都有蟹膏嘅喎，係咪好犀利咧？你蓋呢隻仲多過嗰啲蟹膏，仲多過你啱先嗰個好似。你呢隻多膏啊，乸啊嘛。係啊，蟹乸呢個時候多膏嘅啫，嗱呢啲啊。但係啲腳就冇咁多肉。哇！塞曬喺裏邊幾難先攞得翻出嚟啲膏。哇！攞手握先握得到出嚟，切落嚟啊，做最精華嗰部分就係個蟹蓋啦，裏邊都唔嘢少啊！睇先，嗱啲膏咧係硬嘅，嗱可以成件夾出嚟嘅，果然唔同，你睇幾勁，一嚿一嚿蟹膏喺裏邊喎，今日最精彩咧〜就係選擇咗嚟呢度食大閘蟹，我哋一路苦苦追尋靚嘅大閘蟹，因為我哋唔會係食到好貴嗰啲嘅，咁通常都係30蚊樓下嘅大閘蟹，20零蚊嗰啲咁嘅啫。咁樣其實都有好嘢嘅，譬如好似呢啲咁樣，咁知道係正唔正宗嘅，話正宗你唔信啦。
但係好食咪得咯，係咪？啊，佢哋啲腳都好肥嘅，嚇，係咪？我哋啱先點單嘅時候咧，都有留意過啊。唔知點解咧，今日唔見有人點梳乎厘啊！梳乎厘係一座山咁嘅，咁但係嗰啲係打唔到包嘅。最可惜咧就係個女冇陪我哋嚟今日，係啊，最可惜啊！佢可能以為唔知係嗰啲老式粵菜茶樓，佢係咪好唔中意嗰啲嘅？咁啊，同埋係啊，佢去咗游水咯。哇！我啊食緊呢個啦，係啊，哇！我搣得唔叻。經過一輪嘅品嚐啊，終於咧個蟹腳啊食完啦，就到蟹爪啦。咁啊呢個係其中一隻嚟嘅啫嚇，好多肉嘅喎，啊同埋咧都幾易搣嘅，攞手啊搣到㗎啦。咁啊有觀眾又會話：點解你哋食飯唔叫炒牛河嗰啲？唔係個女中意食嘅咩？我哋係冇叫，因為我怕食唔晒。因為點解咧？佢哋啲份量又係超大，炒粉啊、炒牛河啊、炒麵嗰啲咧係執滿咯，總之係滿一座山咁嘅。係啊，因為我哋見到隔離台嗰啲都係咁嘅，所以我哋又冇叫到。咁如果冇揸車咧，嚟到呢度飲翻杯啤酒都係可以嘅。都幾過癮，對住望住咁靚嘅池塘。咁啊番禺呢邊係好好玩嘅，即係去完祈福繽紛匯，再過嚟呢度食海鮮，食完海鮮去南站坐車翻屋企又得，又或者落到嚟先去祈福繽紛匯擺低啲嘢翻去祈福，跟住過嚟食海鮮又得。最終咧，我哋又埋咗單啊，156蚊。咁咧埋單嘅時候，大家睇見啦，啱啱好夠7點嘅啫。咁啊已經咧要等位㗎啦。嗱，譬如話前邊呢台客人咁啊，啱啱嚟咗席啫，即刻又有人坐低啦。廁所先啦。係，我哋先頭咧揀咁早嚟都係有好處的啊。咁啊好啦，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，同埋喺呢度咧即係唔塞車嗰句啊嚇，塞車唔好講邊度都塞。喺呢度翻去芳村又或者係海珠區係好方便，因為一出去外邊門口就已經上高速公路，仲要淨係俾2蚊雞就得㗎啦。咁啊已經去到學拱橋啊，又或者總之芳村啦嚇。拜拜，下集見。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或者幫我點個啦。不單如此，仲有番禺特產賣添喎，譬如話番石榴啦，嗰邊嗰啲係咩啊？羊肚啦，仲有胭脂孔都仲有喎，全部5蚊啊！哦，咁啊抵喎嚇！羊肚啊5蚊，火龍果又5蚊1斤喎，呢個係10蚊4斤添喎，仲要。